喂，點飲啖嘅？豬乸尿啊，止咳啊！即係呢啲乸嚟嘅喎，哦，隻大公啊，隻幾大公，細隻乸喎。我睇啦，我睇到會有，好似有，全部乸，係得隻嘅豬隻係公。哦，摸佢唔到嘅喎，呢隻未走水啊，未發青啊，等於，所以你摸佢唔到嘅噃，一摸佢就走啦。頭先嗰時你摸佢唔喐嘅，冧晒啦，呢隻佢摸得到嘅。呢啲豬咧就係要啲種咧配出嚟，嗰啲豬先至香滑。即係野豬。呢啲係花白豬，花白豬。佢啲係隻藏香豬或者一種，所以佢就香啲或者豬肉。有幾種豬，一種藏香豬，呢種土蝦，頭先嗰種係野豬咁咯，3種咯。止咳㗎啦，俾個咳嚟飲啖啦。揸奶。誒，阿龍，止咳嘅。豬乸尿啊，止咳啊！一次見鬧兩次斷尾。喂，點飲啖嘅？我哋細個嗰陣，我哋阿媽係試過唔知邊個個細佬飲啊，佢話一早起身，嚟你要換攞到尿落去咁我前面飲，我後邊攞中間，佢咪滾風熱辣拎咗佢，嚟嚟，我飲佢，我飲佢。真係㗎。真㗎。真。